有草地嘛，有草地嘛。踢完波去玩係嘛？一人5分鐘啊！哇！喂，佢掂喎！繼續，未出晒，繼續。喂，俊豪，哇！冇，阿超唔向前走。哇！佢用識踢㗎喎。靚啊超！歪字，落底線啊！落底線。哦！哎呀！
豪！哇！呢啲咪先係。哇！史達寧嗰球啊！哇！3碼啊，真係你們。你又即係嗰一出做得到㗎。我準備呢度。過嚟通啊！係唔跌裝備。佢跑翻個半馬跌咗發劇。有啊。哇！着貴啲，你唔翻嚟我哋都着黑色衫，咁你唔着嘅。佢次次都着呢件嘅啫喎。邊個 ？Cyrus。喂，紅波！哇，我錯添。左腳嘛佢。我靠！抽唔抽？哇！呢個籠唔係上次嗰個籠嚟啊！我哋一句啊，佢勁就得啊，靚到哎呀 K 字。唔使啊，總堂就係鬥後啊。個拉手。哇！連環角。總堂對咗對呼氣。有講鳩嘅。你自己嚟嘛？哇咩！哎呀，射到波啊！進堂終於。第3把。哇！李 Sir， 哦，領到晒，領到晒。其實好行嘅。身都唔緊熱啊！你都話好熱咯。走 ！Oh my god！ 得。一睇我樣就知你有跑。潛水啊9分鐘喎。你都嗌㗎嘛你？你想換咪嗌咯。喂，有機會啦喂！過去！哇！要對啊，進豪要對啊，進豪！一隻對啊，一隻啊！對啊！唔好褪啦，快啲直線！Keep goalkeeper highlights。喂，你兩個就。你一攞出係人，你一塞就係人。因為會塞8球。喂，進豪！哎呀，哎呀！進豪好多機會啊！喂，下球
換人啦，下球。要入啊！上咁長啊！哇，射得哦，未對面波嚟嘅你喎。一換人嘅單刀㗎咯換正，可以。第一個嚟啊！攞件衫着先啦，隨時換㗎啦。好，係咪要整翻？哦，暫停。一個定係3個？你想嚟3個啊？3個。你俾一個嚟啊？我咯，我係真後，計咗你啦。真後兩次啦。喎！你嗰一出做得到嘅。俊豪兩次咩？傳得好靚喎。單球咩？唔係兩個。我傳得好靚喎，傳俾你。 3碼喎有下。傳得好靚喎，真係。唔吉機啫，睇睇呢個做咩？你邊個踢到啊？唔使你哋，你想可以暫停，就係唔吉機啦。啱啱嗰度已經計3球㗎啦。你3球。啊，淨係左右兩邊1球，中間有淨係嗰下右邊龍門計3球喎。你起咗3球㗎。我話嗰球唔係啊，嗰球佢喺我後面，我撩唔到翻嚟啊！哇 ，Michael 啊！哇！掂咗啊，曹總掂咗啊！掂咗。避開啊嘛，條佬。精神啲啊，精神啲啊！係好行啫。本來3-2嘅。你唔好講呢啲啊！你咁樣戴帽㗎咯喎，咁真係。你要入嘅3球都。屌啊老味，佢咪係咁批爭我俾我單。我發覺唔夠。陪你左邊啊，陪你。對面唔係上次嗰隊嚟啊。換咗人，係係啊上次嗰隊換咗人。係上次嗰隊換咗幾個。借咗成年啲人㗎。我叫咗成年啲人。唔係啊，本身成年喺度。我上次係得5個人啫嘛。喂，利物浦喎。唉，仆街！我先嚟上場，係咪可以掹到塊紙？有啲其實我對一隻黑色物都勁唔見，睇下你黑色物第一計先。哇！哇！哎呀，爭啲！如果 Michael 撞撚，哇！李 Sir， 哎呀！Michael， 喂！要食位先。係啊，佢已經報咗啦，報咗位啊，見到咩？唔係，我都可以食位。佢望咗，跟住食落去嘛。但係望咗起步啦，佢一起腳嗰下已經起步啦嘛。哎呀！呢個龍門真係兩手5人呢邊，9個人。好有 feel 喎！哇鬼啊！哇！瀟灑瀟灑。
咁就有機會。冇咗佢啫嘛，啊？冇咗佢啫嘛。佢啱啱左佢一抽都咁大個空位左佢。corner。喂！哎呀，兩到，哇，兩到。趁機，哇！六。哎呀！哇，keeper！我吧。 Let's go！ 見到。頭先講真係。唔係你想換就講得㗎啦，就係想換場員啦。哇！哇！好波曹操。係。搞咪搞撚啫，我曹總。二打一go！三打二，追到啊！哎呀！哎呀，篤入咗啊！上半場完㗎啦喎，真係。唔係啊，20分鐘一場。而家19啦。我啱啱踢咗幾耐？佢 call out 咗1分鐘啊，啱啱暫停啊。咁佢即係仲有2分鐘啊。咁佢落場。咪咯，嗌咯。見到進圖喺門前，我已經即刻起腳傳。我見到啊。你撞慣嗰位就左腳踏側個波側邊，你預多一個波位。係咯，即係你譬如粒波粒波喺阿超呢隻腳度，你又預多隻腳。我跑緊啊，因為。哇！因為我跑緊啊嘛，所以。我呢度攞到波，攞即係。哇！隻手好凍啊！第一次左腳攞，第二次壓到左腳。呢度一步已經要兜圈㗎。我靠！吹中啊！吹中！
巴士啫。好彩！哇！哇做咗救你一命。